離遠可以見到鳥取沙丘。鳥取沙丘咧，全長就16公里，闊度咧都去到2.4公里。去完沙之美術館之後咧，行前幾步咧就會嚟到鳥取沙丘或者前面嗰個纜車站㗎啦。咁就唔需要等嗰個麒麟巴士啦，因為啲班次都幾疏嘅，同埋禮拜6日先有，咁大家記得留意啦。咁呢度已經可以去到鳥取沙丘，不過沙漠化驚嘢，森林化喎，反而嗰個沙丘。咁都係搭翻纜車好啲。咁記住啦，呢個鳥取沙丘呢，就唔俾你游水，唔俾你放煙花。我都明啦，唔俾抌垃圾好正常啦，唔準俾啲動物喺度噗噗噗啦。我最唔明就係點解唔準喺沙度寫字嘅，因為啲沙嚟嘅啫喎。咁話如果發現好似要罰成5萬英咁多，咁但係喂明明嗰啲係沙嚟嘅啫喎。咁啦，嚟到鳥取沙丘，咁啊記住唔準喺沙度寫字、塗鴉。沙漠化就令好多地方都好困擾啦。咁呢度草地化喎。咁鳥取政府呢，鳥取市個政府都其實俾咗好多錢維修呢度，保養呢個沙丘，要令到佢維持翻係一個沙丘。咁都幾搞笑啊！為咗旅遊呢個名目。好啦，而家離遠望呢，就覺得唔係話真係好高咁樣，咁行到埋去呢，可能就會覺得哇好犀利，好高好高咁啦。嚟到鳥取沙丘啦，終於咁啊搭咗2個鐘頭嘅特急列車啦，響西明石嗰邊過嚟，咁都幾好疏啊啲車嚇。人又唔滿啦嚇，咁冇辦法，始終嚟鳥取嘅遊客真係好少。好啦，而家開始上斜啦。好啦，行咗一半度，咁就都唔係好辛苦啦。係啲沙就真係難行咯，其實。差唔多到頂啦。好大風啊！哇！行到最後幾步有啲辛苦啊，真係。差唔多到。好啦，到頂啦。OK， 望翻落去咁樣，比想象中矮。有啲人話成30層樓高，咁應該冇。又唔見有駱駝騎喎，又唔見有人玩嗰啲降落傘。成個鳥取沙丘咧就成16公里咁長嘅，應該就係由呢家見到遠處有個 building 嗰度咁上下開始計啦，一路咧就延伸到去呢個山後邊都仲係沙丘嚟嘅，一個好長嘅沙灘海岸啦。
咁闊度啦，闊度就應該係由而家見到個海邊計起，一路去到翻去後邊。咁有冇2.4公里呢？好似唔係好夠喎。咁可能前邊嗰啲地方有啦，呢度咁樣有啦。咁啊，鳥取我上嚟咗好耐㗎啦。細細個聽過呢個名啊，正一鳥取嗰啲水晶梨啊，好好食㗎。咁都幾想嚟，咁但係始終個交通啊，各樣嘢咧都幾唔方便㗎。附近又唔係話真係好多嘢玩啦。咁鳥取縣我嚟過一次，係米子嗰邊咯。咁但係鳥取市咧就係第一次嚟啫。咁夾埋啲地方唔係好多嘢玩嘅啫。咁啊，大家都會將佢擺喺後啲嘅 option 裏邊啦。好啦，我應該係行錯路啊。其實喺上高唔好走啊，應該沙之美術館嗰度唔好行翻落嚟，因為原來好短嘅就係呢架纜車。咁來回就400 yen 啦。買咗麒麟巴士票嘅話呢，就會平100 yen 咁啊，300 yen 就 OK。咁我行咗落嚟啦，就搭翻上去，又搭翻落嚟啦。來回係400 yen。咁再喺呢度行翻去巴士站嗰度等下一架巴士啦。原來喺沙之美術館嘅另一邊啊，咁呢度就有纜車搭落去鳥取沙丘嗰度，咁可以喺嗰度咧搭來回咯，上翻嚟依度，咁就會有個巴士站啊，繼續我哋嘅旅程噶啦，可以。好啦，喺沙之美術館咧，原來兜翻去後邊啦嗰個紀念品商店嗰度後邊咧就係有呢個纜車站，咁啊搭落去，咁搭落去行一行個鳥取沙丘咧，就可以上翻嚟。再繼續旅程，正常咁玩啦。我倒轉咗，我自己行咗落嚟，咁咪搭翻轉頭，又搭翻轉頭。不過啲景觀俾啲樹生高咗咧，遮咗咯。好啦，麒麟巴士又嚟啦。好啦，嚟到鳥取港嘅螃蟹館前。咁鳥取港呢，有個賀老神社添嘅，就唔好搞錯啦，係之前一個站。咁呢個係螃蟹館。不過而家已經點幾鐘啦，有啲鋪頭呢就閂咗噶啦。咁啊選擇唔多，都仲有幾間餐廳開嘅，我查過。咁但係選擇會少咗啦，去睇下有咩食先。一入到嚟呢，就一大陣海水味啊！似乎可以喺度買啲海產去加工啊，定係呢度啲主婦去做餸嘅呢？買嚟咁都仲有鋪頭開緊，行個圈睇睇先。呢個一隻啦就係1200 yen，啲生蠔。蟹就一隻2500 yen。度啲蟹又平啲，仲喺度食添。就2隻2000 yen。應該係紅楚蟹嚟嘅，松葉蟹就會貴都幾多。松葉蟹嘅模型。呢邊又買翻啲拎得走嗰啲手信啦。我點嘅海鮮檔嚟咗啦，1980 yen，好似
啲削咗少少喎，唔平喎。OK，個味噌湯就好香啦。咁仲有個攞翻開先啊！呢個豉油呢，就係1000 yen 一支啊要。點少少先啊，唔好嘥咗啊，好貴啊。OK，咁啊食嘢啦。剛剛就喺呢間河路行裏邊食咗個海鮮檔啦。佢話人氣都好勁咁啦嚇。我食咗又麻麻地，OK 啦，唔係唔好食嘅，唔係太好食啦。咁啊，大家嚟到可以試下其他啦，避開呢間河路行啦，試下其他啦，再話我知好唔好食啦。咁頭先喺入邊啦，啲蟹就個賣相唔係太吸引，啲蠔啊宮崎產啦，咁我 expect 以為係鳥取產嘅，咁嗰隻夏輝蠔原來又未有嚇，仲係禁售期啊，暫時。啲休漁期嗰類啦。